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日更食堂啊！我哋咧好耐冇嚟過百老匯呢一邊啦，咁今晚咧就同大家睇下百老匯呢一邊食嘢係幾多錢，同埋有邊一間好推介呢？咁咧想睇片嘅話咧，就記得先 subscribe 我哋頻道啦，記得咧按埋鈴鐺仔，咁我哋一有新片咧，你就會即刻收到噶啦。但係咧，我哋其實今晚行下咧，就發現呢度嘅餐廳都係幾貴嘅喎。咁咧，我哋本身都有啲失望㗎啦，都諗住去第二度啊，或者去食翻碗拉麵就算啦。咁咧，但係咧，我哋見到眼前呢一間水門個價錢咧又唔算好貴嘅，咁我哋就有一入去試下啦。咁多間鋪頭都幾靜嘅，原先咧都驚伏嘅，咁但係因為我哋能力有限啦，咁啊呢一間個價錢大家一睇就知親民啦，係咪先？而且咧款式都幾多嘅，咁啊我哋就不妨一試先。咁睇餐牌咧，主要我哋想試嘅嘢咧，不外乎都係嗰幾款㗎啦，醃生蝦啊、冬陰功之類嘅。不過咧，今晚我哋就冇叫冬陰功啦，因為天氣比較熱嘅。咁我哋就嗌咗其他菜式，咁大家都可以一齊研究下啦。呢杯泰式奶茶咧，靚姐佢誠意推介喎，話唔甜喎，嚟飲啊！飲品測試完飲啊！嗱，我唔中意泰式奶茶太甜嘅，因為甜到係冇奶茶味嘅。試下先。甜啊！係正常嘅，唔怕太甜。唔甜嘅。如果佢啲冰溶埋更加唔甜。啊，咁佢 OK 喎，佢冇水我哋。幾大杯喎？OK 喎，幾香喎！本人一日飲2杯奶茶做緊嘅，所以應該都有發言權嘅。如果係咁講。聽住先啊！隻蝦幾靚？係咯，幾大隻喎！因為我2杯水啊。六隻蝦啊，有6隻蝦。隻蝦都係大嚟㗎。哇 ，OK 喎！我第一次。喂，有擺盤㗎，你冇見？真係 OK 喎。有個泰式醬汁啦，咁啊甩佢先，試個汁下。我淨係夾個蒜嘅其實。得過癮喎個醬汁。OK 喎個醬汁，你試下。啲薄荷葉會留翻俾你啊！啲薄荷葉，佢咪叫我哋一齊食㗎？試下先喎。苦瓜我唔興趣。苦瓜一條船啊嘛！哇！你真係食㗎，哇勁喎！好靚喎，我中意食苦瓜其實。哇！隻蝦好厚喎。啊！隻蝦幾厚？個汁好香喎。所以攞多條。我唔該。唔該你靚女。都好好。哎呀跌咗添，隻蝦好大隻。蝦好大隻啊！哇！呢個醃雞腳啊！哇！唔係喎。咁大碟嘅？但係食下啲鮮味出咯喎。都好大碟喎，呢個醃雞腳。呢個38蚊啊！試下先。咁咧幾好。算大碟㗎啦，38蚊係嘛？啱咪幾好食喎，講真喎。佢用啲蝦比較大隻。大牙嘅。當然冇咁晶瑩剔透啦，但係佢蝦味好濃。哇！軟殼蟹啊，呢個係佢哋嘅特色喎。餐牌講嘅，我嚟睇睇啦。咁啊，個賣相咧都好吸引嘅。呢個黃色呢啲咧都係引到呢個胃口大開啦。咁啊，軟殼蟹咧，個咖喱炒軟殼蟹，我見到軟殼蟹肉嘅，佢有嘅。咁啊，我哋試一試啊，睇下佢咩 feel 啦。試過先，哇咖喱，哇好大隻啊呢個，好大份喎其實，正。你哋都試下。哇！呢個汁咧咁多咧，如果有飯餐嘅話，撈飯都可以接受。應該要個嗰啲椰漿飯啦，呢度冇啦可能。今日食得太多嘢。哇！好，其實都好厚肉地喎嗰個。但好似有味。個汁唔錯喎。甜而不膩唔係太鹹。OK 喎。OK 啊。甜而不膩嘛，嗰個汁調得好好。個咖喱甜甜地啊，佢唔會太辣嗰種咧，香甜為主啊。咁啊，幾有層次嘅其實佢咖喱都好味喎呢個，唔怪係招牌啦。招牌嘅呢個。呢個會比較濃味啲咯，中意濃啲嘅。但係價錢我覺得都抵玩啊，88蚊。抵晒啦！抵啊呢個！大家過嚟記得試下佢呢個招牌軟殼蟹喎。In-house 9碟。我哋講過咧，驚我哋食唔晒。不過今日有我喺度咧就 OK 嘅，你哋都幾多號嘅？啲份量都好大份，咁有個辣椒醬俾你甩啊！出晒煙啊！呢個鐵板。考克。我啲蠔都好大粒喎，其實。大粒啊！啲蠔仔嚟喎，都好大粒啊！甜味咯，甜味咯，甜味。
一個顏色都已經令到即係個想過口癮啦，係咪啊？咁個辣椒醬又好食喎，呢啲辣椒醬全部都好香啊，即係香辣啊！佢呢度嘅調味係偏濃嘅個位，佢唔係死辣咯，個奶茶唔係㗎，個奶茶偏淡啲。佢唔會死辣，佢係一個好香嘅香料去 mix 出嚟嘅一個好香嘅醬汁啊！中意食辣嘅更加應該要嚟呢度試下。而且咧，佢辣完之後咧，佢啲味濃完之後咧，你可以飲啖淡少少嘅奶茶嚟舒緩下咧，我覺得呢個搭配係幾 perfect 嘅。咁啊，繼續食嘢啦，我哋。佢啱啱嘅每一個餸咧都冇伏啊，全部都好食啊！咁咧，我哋就嗌埋呢個招牌嘅咖喱蟹肉蟹膏飯啦。咁啊，大家睇一睇下。好黃！哇！即係現場睇嘅顏色咧，更加係黃啲咯，金黃啲咯。跟住佢仲有啲膏油喺度咧，即係好似同我講啦，喂，快食我，快食我啦，係咪啊？咁啊，不一啖睇睇下。哇！好似破壞咗呢件藝術品咁啊！聞落係香嘅嘛，咁啊都好厚嘅，其實呢隻蟹粉。今一餐全部嘢食都非常之好味啦，咁我哋直接睇埋帳單係幾多錢啦。今餐兩位咧就差唔多食咗400蚊嘅，咁喺百老匯嚟講咧，呢一間就真係算平㗎啦，因為咧隔離嗰兩間咧係百幾蚊一個餸㗎至少，咁我哋誠意推介呢一間。近排咧都比較少行呢個百老匯嘅，咁咧比我哋想象中貴咗啊啲嘢食其實，同埋咧可能我哋今日唔係禮拜5、6日咧，所以其實佢嘅攤檔咧都冇太多啦。啱啱呢一間水門其實真係算比較抵玩嘅一間嚟㗎啦，而且味道更加之唔錯嘅。咁啊，我哋真係推薦你哋可以過嚟試一試啦。咁啊，雖然遠少少，但係呢應該係值得嚟一試㗎呢間餐廳。歡迎大家留言啦，咁可以講低你哋嘅感受俾我哋知道嘅。咁我哋見到呢都會回覆㗎。咁今日條片呢就嚟到呢一度先啦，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哋頻道喎，撳埋鈴鐺仔呢，當我哋有新片上嚟呢，你哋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㗎啦。我哋下集再同大家一齊去試下其他嘅嘢食嘅。今集嚟到呢度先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